Hello， 大家好，我係私家偵探 Eros。今集咧就係帶大家嚟食呢一個我個回憶啊。咁我就翻咗嚟香港啊嘛，就諗住咧帶大家咧食我個回憶咧就係咧車仔麵咁樣嘅。呢一間車仔麵咧就係我由細食到大啦，而且唔知點解咧，原來佢係米芝蓮嚟嘅喎。佢個位置咧就係千色店後邊啦，上石圍個小巴站嗰附近嘅，即係呢一度啊，係呢邊係啦。有冇睇個細細間喎？勁多人，而且咧真係非常之好味嘅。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出發啦！出發之前咧，如果大家咧都中意呢一類嘅影片嘅話咧，就記住俾個 like 啦 ，share 俾朋友，喺樓下留言。最緊要嘅係訂閱我個 channel， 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下條新嘅影片咧你就唔會錯過啦。另外咧都可以 follow 埋我個 Facebook 啦、Instagram 同埋 TikTok 嘅。嚟啊！我哋食車仔麵啦！車仔麵喺1950年代，小販會推住手推車喺香港嘅路邊或者低收入地區嘅公共屋邨經營嘅一種麵食。顧客係可以自由選擇要咩麵，喺木頭車嘅上部分裝咗金屬做嘅煮食架，揀出自己中意嘅湯汁同配料。由於車仔麵檔出售嘅車仔麵非常之平，只需要俾少少錢就可以填飽個肚。所以車仔麵喺嗰陣時係非常之受歡迎。隨住生活水平嘅改善同埋衛生要求提高，加上政府加強對流動小販嘅管制，車仔麵就慢慢改為喺熟食中心或者店鋪經營。以前嘅車仔麵一般都只有成本較低嘅食材，例如魚蛋、豬皮、豬油渣、豬大腸、雞翼尖、蘿蔔等等。但而家就唔同啦，車仔麵嘅配料越嚟越豐富，麵條同湯汁亦都好多選擇。跟住要呢個蘿蔔，係蘿蔔。跟住要呢個魚皮，豬皮，豬紅，嚟多個雞翼尖。佢隔離嗰個好似好好味咁喎。呢個魷魚，要埋啊！咁咪魷魚，好似好多咁喎。仲有咩？冇啦，係啦 ，OK。是但啦啲汁就，你話事啊？你使唔使辣㗎？少少咯。少少辣。少少。夠唔夠？夠。好多咧新加坡嘅 auntie uncle 咧都問我你喺香港咧住喺新界定係九龍？係我咧就係住喺新界荃灣區嘅。咁細個放咗學之後咧就會選落嚟咧就食翻個車仔麵啊，選下嗰啲翼尖啊或者腳趾啊嗰啲咁樣嘅。對於我嚟講咧係充滿住好多回憶，而且我發現到咧佢係米芝蓮2016至2021年喎。哇！我睇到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好開心啊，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佢嘅車仔麵啦，咁同埋真係好好味啦。咁佢攞到呢個獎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真係咧，真係要過嚟拍攝啊，跟住介紹俾大家。本身咧就冇諗住咧嗌咁多餸嘅，但係因為咧實在太耐冇食過啦，而且佢望落去咧好似樣嘢都好好食咁樣喎。嗱，我個人咧就唔係好貪心嘅，我就係嗌咗5個餸啫。咁我哋首先咧就試下佢個豬皮啦。嗱，呢個就係豬皮啦。喂啦，充滿呢個汁啊嚇！雖然佢唔係淋滋滋啊，但係佢係充滿住呢個湯嘅汁，咁啊索晒落去，然後咧你一啖咧細落去嘅時候咧，嘣！啲湯汁咧就喺呢個口度爆開噶啦！食車仔麵咧一定咧係要食呢一個豬皮嘅。另外咧食車仔麵咧不能缺少嘅就係呢一個蘿蔔啦，望個樣都知噶啦，淋滋滋啦，又係充滿呢一個湯嘅汁嘅。呢個蘿蔔咧佢就淋滋滋啦，好多湯汁啦，咁咧你唔需要用牙咬嘅，只要喺個嘴度咧啷一啷咧，咁佢就會融化，然後咧你就可以直落你個胃嗰度噶啦。對於我哋呢啲50歲以上嘅 auntie 或者 uncle 咧，就最適合不過噶啦。嗱，呢個萬眾期待。呢個樣都唔係萬眾期待嘅，可能得我期待嘅啫。因為我3年都冇翻過嚟香港啊嘛。咁新加坡咧係冇豬紅呢下嘢噶嘛，即係咧要翻嚟香港咧
要即刻食嘅豬紅啦。呢個豬紅咧，即係令我咧食到咧好感動啊！因為咧喺新加坡真係冇啊嘛，咁所以咧我係咪其實應該要嗌多一份咧？即係佢裏邊咧雖然都好多嘅，都係四大粒，應該唔係好夠嘅。一陣間再嗌多一份先。跟住咧就係呢一個索當啦，新加坡就叫索當啦，香港就都係叫魷魚啦。OK， 嗱你見到佢咧都係凍牛咁樣噶嘛，應該係非常之彈牙噶嚇。彈牙之外咧，佢有輕微的辣，對於我嚟講。但係咧如果你係新加坡人啦，或者係東南亞人嘅話咧，嗱應該係唔會覺得辣嘅。呢一個就我覺得都係要嗌嘅喎，因為啱我咯，微微的辣啊嘛，正咯呢個。頭先咧就有考慮過咧究竟嗌雞翼好啊，定係嗌雞翼尖好嘅？嗱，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細個嚟呢度食咧就係食雞翼尖咁樣嘅。但係我知道咧新加坡人咧就中意食雞翼啊嘛。如果你想食雞翼嘅話咧，你可以嗌啦。咁但係你話唔係喎，我都想嘗試下香港文化轉腳趾啊，轉呢個翼尖嘅話咧，咁你就嗌呢一個翼尖。佢仲有呢個鳳爪嘅，咁但係咧，因為我一個女人啊嘛，即係我唔可以食咁多嘢噶嘛。我乍眼見到佢個鳳爪咧，應該好好選咁樣嘅。咁如果你話你好大食嘅話咧，咁你嗌埋個鳳爪豬。輕輕一咬，又再兩一兩咧，就已經食到噶啦。因為佢冇肉噶嘛，咁啊得啲皮噶嘛，係咪？咁啊連埋啲汁咁樣咧，一齊食嘅話咧，係完全食到咧呢個湯同埋呢個翼尖 crossover 嘅精華。除咗食車仔麵之外咧，咁食嗰啲咩雲吞麵啊、牛腩河咧，咁佢都有得俾你揀呢一個麵底咁樣嘅。嗱，我咧就嗌咗一個粗麵嘅，本人咧係中意食啲粗嘢，就唔中意食啲幼嘢嘅。咁你望到佢呢一個麵咧，就應該咧就唔會好腍嘅，係啦，因為我都擺咗一段時間噶嘛，即係拍嘢咧、影晒嘢之後咧，咁正常碗嘢咧應該凍晒嘅，加上咧而家香港咧係冬天啊嘛，其實碗嘢已經係凍晒噶啦。不過唔緊要，我哋照試下。可能咧頭先咧阿靚姐咧就問我要唔要辣，咁我就鼓起勇氣就嗌咗少少辣嘅。以前咧我嚟呢度食咧係唔食辣噶嚇，但係我為咗大家咁啊試下佢個辣啦。咁香港嘅辣咧其實我係接受到嘅，咁只不過咧我個人咧就比較麻煩，就新加坡嘅辣咧就唔係好適合本女子咁樣，但係香港嘅辣咧就我覺得係 OK 嘅，係食到嘅。咁所以咧我就加咗啲咁多嘅辣椒。咁所以咧食落去咧呢個麵咧係有少少辣嘅，咁同埋咧佢個麵咧係一啲都唔腍嘅喎，仲要咧係冇嗰啲鹼水味咁樣啦。嗱，你唔好睇佢咧粗麵咧就好似吸收唔到呢個湯嘅精華喎，係吸晒嘅喎。咁即係話咧，如果係幼麵啊或者米粉嘅話咧，就更加完全吸收晒呢個湯嘅精華。如果你想真真正正去感受呢個湯嘅精華嘅話咧，咁你嗌幼麵啊？你話唔係喎，平時我都食開粗嘢嘅，都唔食開幼嘢嘅話咧，咁你就嗌呢一個粗麵啦。今集咧就拍到呢一度。如果大家咧都中意呢一類嘅片嘅話咧，就記住俾個 like 啦 ，share 俾朋友，俾留下留言。最緊要嘅係訂閱我個 channel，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下條新嘅影片咧你就唔會錯過啦。另外咧都可以 follow 埋我個 Facebook 啦、Instagram 同埋 TikTok 嘅。記住，如果你中意食粗嘢嘅話咧，就食粗麵；如果咧你本身咧中意食幼嘢嘅話咧，就食幼麵。另外咧，唔該嗌多杯豆漿飲，係啦，呢度嘅豆漿咧的確不錯嘅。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呢個車仔麵咧有一個優點，喂，強勁嘅臂彎啊，見唔見到啊？坐喺路邊食車仔麵就係有呢個好處啦，就係可以望到靚仔咯。